各位市民，呢度係學民天朝秘書處嘅呼籲，呢度係學民天朝秘書處嘅呼籲。由於我哋3位同學非常之攰，可能要有少時間去作出一個休息，我哋未必可能開放到空間俾各位市民去探訪佢哋。咁但係唔緊要，我哋秘書處嗰度有好多面報紙，大家可以寫低心聲或者交低信件，我哋將會讀出嚟俾呢班勇士聽，我哋。大家可以喺嗰度交低信件，我哋將會朗讀出嚟。大家因為好抱歉啊，因為3位同學都需要休息，我哋未必開放到俾大家。同埋我亦都呼籲推廣自然嘅路，我哋係唔開放俾直行嘅人士，大家只可以繼續向左行去立法會嘅方向。因為大家有需要入翻嚟政府總部嘅話，就請透過出邊兜翻出去，再喺出邊門口度。因為我哋唔希望有啲人潮不齊，咁樣會嚴重阻塞到呢個交通，請大家協助。由於咧而家咧其實又開始再落雨㗎啦，咁但係咧我哋相信我哋呢一次嘅集會亦都係唔會因為天雨嘅關係咧而取消嘅。不過我哋都呼籲大家，希望大家，因為我哋呢一個嘅行動咧，我哋絕對唔係孤單嘅。我哋每一個市民都係嚟同一陣線嘅。雖然如果有帶雨具嘅朋友，見到可能話你隔離嗰一個係冇遮嘅話，咁希望你可以遮埋佢一齊行到過去我哋立法會嗰邊，參與我哋今日嘅集會，體現翻我哋香港人互助嘅精神。我哋咧物資部嗰邊，我哋物資部嗰邊係有大量嘅雨褸嘅。咁如果各位市民識話咧，冇雨褸的話咧，可以去我哋物資部嗰度攞雨嘅。我哋秘書處我哋嘅上優喺我哋醫院嘅秘書處之後請可以接住出先啦，唔好意思啊。